啱啱返到酒店，放低晒所有行李，我哋又急不及待咁出門口。喺大眾點評上面見到有一間食魚夾仲可以成隻上嘅地方，點可以唔帶心如去呢？你睇呢個小朋友食得幾開心。兩個小朋友食飽都有唔同嘅狀態，你睇下心如食飽幾興奮，而彤彤嘅狀態就好似準備瞓得着咁。但當佢哋兩個落到地下，各自嘅狀態又改變咗咯。你睇下心如，連彤彤想掂一掂佢哋都唔俾啊！同妹妹見面快啊！呢兩個小朋友真係好可愛，一個就極之內向，一個就極之外向，電話都唔可以。What time is it? Happy birthday to you. 吹邊？吹。吹一邊？吹啊！哇！到你，再一支。嚟一支啊！快啦！吹啊！追唔追？佢一嬲佢咬嘢喎，發覺。原來呢個小朋友發咁大脾氣，係因為想自己吹晒2支蠟燭。你睇佢而家吹完幾開心。再嚟。咁唔會一齊吹？大啲。呢個小朋友吹完蠟燭之後，心情超級，多謝心爺，仲話要將佢玩咗成日嘅玩具送俾我。你話爹哋可唔可以俾我啊？係咪？你話爹哋可唔可以俾我啦咩？你睇，有咁樣玩嘅就係。好啊！相信睇到呢度嘅朋友仔都幾留意心如嘅日常，希望呢個 IG 可以記錄低心如嘅成長。目前只係記錄出去玩嘅片，但有時間都會記錄多啲心如嘅日常生活。慢慢。唔係每一段都係開心，有時發脾氣，有時喊。但呢啲都會成為你成長嘅養分。雖然爸爸唔係每一刻都喺你身邊，但係你嘅成長，爸爸係唔會錯過。你只要顧住快樂，其他留俾我哋好。